我喺小學嘅時間咧，我爹哋咧就係學洪拳嘅，佢係精武會嘅。咁我開頭咧就想學打鼓，但係咧香港嘅環境太細啦，一打鼓咧就隔離鄰舍啊就嘈。咁唯一嘅比較上係詠春功夫咧，比較係靜態啲嘅功夫，同埋唔使嗌嘅，唔使大聲嗌嘅功夫，所以我就係冇乜選擇嘅餘地之下去學咗詠春。詠春功夫係一個好簡單嘅拳術，佢係用好科學化嘅理論去講呢種功夫嘅。一腳兩個物體最近嘅係直線，咁我哋唔使兜個圈去打人，直接好簡單。同埋佢正式嚟講，詠春係得8下手，8下手而變到咁多下手，就等於 A、B、C，A 係 A，B 係 B， 但係咧加埋啲字母 B、A 係 boy， 咁就有意思嘅。詠春就一樣，攤手唔打人嘅，綁手唔打到人嘅，咁但係加埋攤打、綁打，咁就變咗係另外一種功夫嚟啦。咁變咗係簡單同埋直接。詠春有2個傳說嘅，就係話我哋個師祖咧就姓嚴，叫嚴詠春，係5枚嘅徒弟，然之後就一代一代咁傳落嚟，所以我哋嘅拳術咧係比較上係柔中帶剛，就唔係咁男性化嘅，好多手法啊都好簡單嘅。佢嘅發展咧，由呢個嚴詠春就教咗佢老公，然後咧就教俾一路傳落嚟咧，就有贊先生啦，呢個爪前華啦，跟住落嚟咧就阿葉問。若果葉問師傅，若果即係話中國唔係內戰，佢走嚟香港咧，香港係絕對唔會有呢種功夫嘅，因為呢種功夫係好難能令到，因為佢一個教一個，唔能夠好似大棒咁，即係話好似普通功夫咁啦，幾十人喺度排晒隊學，係學唔到嘅。所以一個教一個，咁變咗咧就會係要養起個師傅嘅，要係好嗰陣時咧就係話好有錢先至學得到。咁之後咧走咗落嚟香港之後咧，阿葉公咧，即係我嘅師公咧。佢就因為要食飯要生存，所以咧佢先至教功夫。佢本身都唔係咁想教功夫嘅。詠春係一套拳分開3節，第一節叫小念頭，第2節叫尋橋。第3節叫標指，佢得一套拳，就叫詠春。刀咧就叫8斬刀，就唔係叫蝴蝶刀，因為佢係得8下啫。棍咧就6點半棍，得6下半嘅，所以係最簡單嘅拳術。
少林拳落嚟咧，就咁少嘅招式，用變化嘅形式去打嘅，所以佢係得8下刀、6下半棍，就係一套拳分3節玩。咁佢每一下單手嘅組合咧，就係成咗一個另外變化出嚟嘅一種功夫。木人樁咧就係話你練咗手法之後咧，你要將啲手法管住，唔會歪，同埋係人唔能夠俾你打嘅，因為人你打一個人一錘打落去，砰！你能夠傷害到個人，但個木咧你冇話傷害到佢，同埋你每日練嘅時候咧，佢係唔會疲倦嘅。你中意幾時打佢就幾時打佢，佢又唔識出聲，又唔使養佢，咁咧就做出個木人樁。所以咧，我哋每日都差唔多學拳嘅時候，每日都練4個鐘頭以上，啊對住個木人樁，成日都練。因為黐手咧就係話當你睇到人哋打你嘅時候，你有隻眼去你個腦，然後叫你個 reaction， 你即係反應係慢。黐手係最直接嘅，例如我用眼針一吉你就會自然好自然咁樣。最快嘅感覺度咧係感覺，最快嘅你可以 feel 到嘅嘢係感覺。所以咧，自己因為詠春係講位置嘅，位置。OK， 我擺隻手出嚟，你打我嘅時候，我望住隻手喺度，喺中間呢度。你永遠要經過我隻手先係打到我個人。咁你經過我隻手嘅時間咧，我就亦有變化，就係黐手嘅作用係已經有變化啦。你一撳我呢度，我呢度起；一撳呢度，呢度起。一撳我一起頂起，即係話永遠係最快嘅反應就係觸覺，視覺咧你要話俾個腦聽去做一樣嘢，所以我哋嘅黐手嘅作用就喺要，同埋有即係practice make perfect， 你每日做幾個鐘頭同樣嘅嘢，變咗你會習慣咗，一人一打你，你已經係好習慣咁樣去做，所以我哋每日都要練黐手嘅。Bruce Lee 咧，因為佢係跟葉問嘅，以輩份嚟講，我叫做師叔。但係咧，我以前喺李鄭屋村跟我師傅招允，成日去探我師公葉問，我係見到佢喺度玩功夫嘅。咁咧，我亦都同佢玩過，因為佢係大我3-4年到啦，佢大我3-4年到。嗰陣時我係13歲，但係佢係16-17歲，所以我嗰陣成日俾佢蝦嘅。因為嗰個我哋未能發育之前同發育嗰3年咧，就爭好遠啦。譬如你而家40歲同43歲就冇乜分別啦，但係12-13歲同15-16歲咧就成日俾佢啊，佢好鬼百厭嘅，因為佢好中意搏下你啊、閹下你啊，即係玩下你嘅。咁咧佢個人就好比較上係好 active，好中意講嘢，亦都好中意打交。久唔久佢翻到館咧，佢隻眼就黑啊咩啊，咁佢就話撞親嘅，永遠唔認俾人打嘅。咁佢就好勤力咁玩功夫嘅。但係佢自己創嘅截拳道咧，係用功夫嘅理論好多，又係用劍擊嘅理論好直接。佢能夠發揮到詠春裏邊用腰啊個擺動啊，佢隻腳嘅擺動同埋打拳嘅擺動啊，佢係將詠春係再升華咗佢，去玩佢自己加埋例如 boxing 嗰啲好處，直接嘅好處，佢係將佢係融入咗落去詠春裏邊，所以係另外一種叫截拳道。但係我唔知大家認唔認同，因為我對截拳道嘅認識亦都係好表面，因為我冇好深入咁研究佢嘅截拳道呢樣嘢。
佢嘅改變可能係佢喺美國嘅時間嗰段日子，佢受到嘅嘢係冇人知道，可能因為嗰個年代嘅種族歧視係比而家係大好多，好多嘢可能佢係受到壓迫嘅，所以自己要增強自己，保衞自己，所以佢有咁嘅進度。如果喺香港一路佢停留喺香港咧，我諗佢唔會有咁大嘅轉變。三毛咧，我就因為佢即係做舞獅嘅時間咧，我就好中意跳舞啊，佢又好中意跳舞嘅。咁咧就我哋大家都成日飲酒啊，玩埋一齊。佢係一個好中意講笑同埋好 active 嘅人嚟嘅。咁佢本身咧細個咧，佢就玩舞台功夫，佢啲關鬥啊，同埋佢嘅身手好，睇佢咁肥咧，好靈敏，同埋佢人好聰明嘅一個人。你講咗咩俾佢聽咧？佢可能3-2年後佢講翻你講嘅嘢，所以佢好聰明嘅。三毛嘅人係好容易接近嘅人，因為一個人咧中意飲下酒，點樣講咧係大癲大肺嘅。我哋咁變咗佢性格係好開朗嘅，佢係一個好好嘅導演同埋好好嘅演員。因為以前咧電影嚟講好多例如劉家良亦都拍過《洪拳與詠春》，但係冇一部戲係好深入咁去講詠春，因為詠春啲手法太過簡單，同埋佢會得一套拳3節，同埋打起上嚟係好唔好睇嘅，企喺度咁轉下轉下嚇係好唔好睇嘅電影。咁佢有一日我哋拍緊《老虎田雞》，另外一部戲同阿三毛一齊嘅時候，佢講開可唔可以拍詠春咧？咁我話詠春可以拍得佢好好睇嘅。咁佢有冇料啊？我講俾你聽試下啦。咁講咗之後，佢話咦有得拍嘅喎。咁我話最需要一樣嘢咧，就係話嗰啲演員要打得似咧，就一定要有一個好長嘅時間去實習呢種拳術先。因為嗰陣時嘉禾咧就比較上係大公司啦，佢手下有好多出場新嘅武師喺度。元彪就比較上容易啲，因為佢本身佢係學白眉同埋龍形，咁佢同我哋個動作好多係好接近同埋好相似，咁比較上就容易好多。因為佢本身都係玩中國功夫，同埋佢又有關鬥底，嗰啲脈筋啊，所有好個人好鬆，所有嘅肌肉都好鬆，所以教元彪係完全唔使傷神嘅。係一個好容易教，佢好聰明，好容易教嘅，好容易教嘅。敗家仔嗰度有2場戲咧，係師傅教徒弟嘅，就教元彪學詠春嘅時候咧，林正英咧係唔講理論俾佢聽，係直接打嘅喺張台上邊，因為台咧。企咗張八仙台上邊咧，你係冇路走嘅，你唔能夠褪，即係話人咧最近嘅距離直線，然後你避人咧係用角度平面180、45度、90度嚇，咁你一路佢哋打我喐，所以係每一個地方都可以防衛同埋攻擊頭。手、膊、踭，讓每個手指每一樣，所以詠春佢叫標指，手用埋手指。所以我哋喺戲裏邊能夠表達到出嚟個動作，就利用林正英嘅 character 嘅性格去打佢，然後就用手法。之後咧，到洪金寶教佢嗰陣時咧，就係講理論俾佢聽啦。即係話個 theory 係點樣嘅嚇，咁用第二個方法，所以2樣合埋咗，所以用唔同嘅人去講。若果你用一個人去講2-3樣嘢嘅時候咧，變咗 boring，有少講嚟講去都係嗰樣嘢。咁用動作去表達，然後教佢
詠春嘅 theory 嗰個簡單嘅攻擊嘅方法。咧佢係氣棚，火燒氣棚一場戲係最難嘅，同埋個 ending 兩個決鬥嘅時候，因為去到 ending 兩個人嘅決鬥嘅戲，而你點樣令到觀眾唔離開個座位係好難嘅事嚟嘅。咁咧，所以咧就用咗我哋 feedback 翻去，我哋教佢之前嘅理論。阿洪金寶教佢嘅理論，同埋阿林正英教佢嘅功夫嚟兩個融合佢，然後點樣去打呢個 ending？ 嗰個困難上咧，就因為嗰陣時拍緊係天時熱嚟嘅，日日咁太陽曬住，每日只不過係拍到嘅戲出嚟都唔夠幾秒鐘，所以我哋拍最辛苦咧就係話我哋需要嘅時間太長嗰部戲，我哋差唔多拍咗1年。1年嘅拍咗1年，敗家仔拍咗成年。哦，梁贊本身咧，因為我睇過嘅歷史，因為我去佛山啦，即係佢個家鄉啊，梁贊嘅家鄉，就去嗰陣時去做 research 啦，我哋去揾佢個咩？佢係一個好好先生嚟嘅，好好先生。佢嘅文學啊，中文文化佢好高嘅。佢本身咧就係幾有錢嘅人，佢係醫人咧，佢成日都唔收錢嚇，即係贈醫施藥嗰種。佢係一個好好先生嚟嘅。咁佢教人功夫嘅時候咧，佢係一個好嚴厲嘅人，佢要求亦都好高嘅，好高嘅。我上去訪問過佢，即係話。梁贊呢個人咧，人人講嘅咧都係話佢係一個好好先生，其他嘅嘢咧就冇人講佢點好法，所以咁多代落嚟我都唔知道點樣可以表達呢樣嘢。以前邵氏公司啊拍咁多動作片啊，都冇一部係可以拍得到詠春出嚟係似樣，係似打詠春，因為初期香港學詠春嘅人咧唔係咁多，同埋喺戲行做電影嘅人咧學詠春嘅，覺得佢係個動作太細，係唔適宜拍電影。就到我讀完書出嚟Form 5之後出嚟，我本身都唔係做電影嘅，因為麥嘉咧係我個同學。咁佢喺美國讀完，翻到嚟香港先係揾我夾份投資電影。投資電影之後咧，我就賣晒所有嘅嘢，冚唪唥輸晒，然後先正喺電影裏邊打工。啊，由開始學做製片，即係由小工開始做，一路認識咗電影啦，認識咗電影，然之後同阿洪金寶啊，佢哋大家好朋友啦。之後先正知道，哦，拍一部動作片唔係話嗰個演員打唔打得嘅，係用鏡頭啊、運用啊，同埋點樣去將嗰個動作去美化。所以真實嘅詠春嚟講，係冇拍敗家仔喺裏邊咁好睇嘅，因為要黐住隻手。拱來拱去啊！嗰啲動作咧，係我哋係想出嚟黐人嘅手係咁樣。實真正係詠春係冇咁樣去發揮，但係咧佢每一下手攤綁伏、耕捆、拍手嗰啲，我哋就用一個大啲嘅動作去表達佢每一下手。咁觀眾睇起上嚟，因為個銀幕就好大。咁啲人又好大，咁你啲動作太細嘅時候咧，觀眾咧就感覺唔到。咁咧我哋用咗比較上拍手，譬如我哋通常詠春，一拍就咁打出去啊。咁我哋拍就要咁樣拍啦，咁打啦。咁即係觀眾先正可以睇得到嗰個
手法啊，原來咁樣打咁，即係你一錘打我，我呢度一轉過去碰，好簡單嘅理論，你一拍我呢手我就空嚇咁。用呢啲咁簡單嘅動作同埋理論話俾觀眾聽，觀眾係接受咗嘅時候咧，佢會睇得好有興趣，因為以前嘅電影係冇講一種功夫嘅理論俾 audience 聽，我解釋俾你聽點解要咁打，點樣去發揮詠春呢種功夫嘅效果效能，咁佢嗰啲觀眾咪睇得有一個 knowledge 俾佢咯。佢嘅感覺我學多樣嘢咁，又有娛樂性嘅，咁所以我先決定係拍詠春嘅。而家拍嘅戲係2-3個月，已經快嘅1個月內拍晒，所以你嗰部戲會有咁嘅成績咧，就係我哋慢慢拍咗好多菲林，睇完唔好再拍，唔好再拍，就係洪金寶嘅努力。因為佢個人咧好要求係好高，所以我度啲嘢俾佢打嘅時間，佢覺得喂重複咗喎，呢兩下手睇上嚟就好好睇啦。但係你每一次都係咁拍唔得㗎喎，咁點咧咁？咁我唔緊要啊，我喺中間加少少變化喺裏邊，咁你出嚟嘅時候，觀眾未有第二個感覺啦。咁佢你做俾我睇啦咁佢。望住你，咁你做完之後，我睇到佢嘅樣，少少一笑，咁我就行開就得啦。若果咁嘅款咧，就即係唔得啦。咁咧，所以咧，我哋嘅溝通啊，同埋即係大家咁耐啦，大家識咁耐啦，大家嘅溝通啊，同埋阿元彪啊、正英啊，佢哋好有經驗，係好多嘢佢哋都係提出嘅意見，就融合咗，因為我玩咗好細個玩啦詠春，咁每一下手嘅動作啊，每一下點樣發力啊，出嚟好睇啊，嗰啲我就同佢哋商量，唔係一個人嘅功勞嚟嘅，即係我哋拍戲嗰陣時嗰種辛酸啊，嗰種苦處啊，出到嚟有咁嘅成果，即係大家可以好開心。佢嘅特別咧就係話，我哋有一條心去拍，咁多個係冇。唔會有嗌交嘅，即係話喂咁樣唔好喎，唔好啊！有啲人好多師傅啊，即係話功夫嘅師傅咧，佢自己好 stubborn 啊，我係咁就咁噶啦，我唔改得嘅。咁有時綁手，例如綁手就咁綁，咁又係綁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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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話冇問題㗎，你出嚟好睇得㗎啦。唔使話一定係個尺寸要咁啱，即係玩功夫唔係太打交我話 OK， 咁大家接受到呢樣嘢，係喺中途嘅變化裏邊係有阿洪金寶、阿元彪、正英嘅好咁多年嘅經驗，加埋我話俾佢聽詠春係點樣嘅，實在唔係我一個人嘅功勞，係所有人嘅功勞，係佢哋嘅功勞比我大，因為佢嘅經驗比我多，而拍戲呢個方面，所以梗係覺得有少少即係飄然，即係驕傲啦。但係所有嘅人出一部戲出到嚟，有人認同嘅，已經係有呢個感覺。